Hello，大家好，我係第13屆 CLC 礦山同礦體 Elite 企業愛心將來精英獎學金嘅得獎人士可以。咁接下來就係我喺美國生活嘅最後2個月。咁以下就係我3月同埋4月嘅生活報告。咁3月一開波呢，我就去咗慶祝羅希晴同學嘅生日啦。咁都好開心，我可以喺美國都可以再次見到佢，同埋同佢一齊慶祝生日。所以我都帶咗一份生日禮物送俾佢。然之後我哋大家都喺一間中餐廳入面度同佢度過咗一個好愉快嘅佢嘅18歲生日。咁都喺度再次祝佢生日快樂。之後就迎嚟咗我喺學校嘅 Spring Break 啦，咁我哋就一個禮拜嘅假期，咁 Hostmom 就帶咗我去 San Antonio 旅行啦。咁喺 San Antonio 嘅風景都真係好靚啦，同埋我哋都十分之放鬆咁樣去享受呢一次旅程啦。特別係 River Walk 嘅時候，咁周圍啲樹木啊同埋河流啊，之後令到成個氣氛都係十分之清幽同埋舒靜啦。咁就加上同埋有我 host sister 嘅陪伴，咁大家都留下咗好多好珍貴嘅相，大家都玩得好開心。然之後我哋去食咗一間好出名嘅 burger，然之後仲有意大利雪糕。咁我都好中意 San Antonio 呢個城市，因為佢真係好舒服啦，行喺城市嗰種感覺，所以我都好感謝我 Hostmom 為我哋帶嚟咗呢次旅程。我係好感謝佢帶我去咗好多地方，同埋我都好感恩我嘅旅程入面可以遇到唔同人啦，同埋同唔同人識到朋友。就比如我返到酒店之後，我都遇到2個好可愛嘅小朋友，然之後我都同佢哋一齊玩咗一晚嘅層層疊，然之後都發現佢哋係嚟自 Nebraska， 然之後係咯，可以喺旅程入面識到好好嘅朋友，同埋佢哋都好得意好友善。咁時間就嚟到4月啦，咁呢次 Hostmom 就又帶咗我去咗一次旅行啦。咁呢次就係返我 Hostmom 嘅屋企，就係Louisiana 啦。咁 Louisiana 就係喺 Texas 隔離嘅一個州，同埋我 Hostmom 嘅所有屋企人都喺嗰邊啦。咁 Hostmom 都藉住呢次機會帶我睇下佢所成長嘅地方係點樣，同埋都令我了解到好多。哇！咁呢次犀利啦！咁 Hostmom 係第一日就帶我去咗一個動物園啦。咁我度真係好大開眼界，因為呢度有好多真係喺香港係冇機會見到嘅動物啦，比如長頸鹿啊同埋斑馬。咁我都有呢個可以即係好近距離可以餵佢哋嘅機會啦，所以成個過程係我係真係好興奮，同埋都有少少驚。不過可以同 host sister 都有一齊餵動物嘅機會係十分之珍貴。喺 Louisiana 嘅第2日就去咗呢邊傳統嘅一個花車巡遊啦。咁啲 performer 就會喺車上面向我哋抌啲物品出嚟，咁我哋就要接住佢啦。不過啲物品都唔係啲乜嘢好重嘅物品，所以同埋大家接完之後係可以攞返屋企，同埋都當係一次好嘅，即係好有紀念性嘅紀念品，你都可以當嗰啲物品係啦。咁好快喺第3日我哋就要返Texas 啦。不過喺呢幾日都了解到 Hostmom 嘅家庭啦，同埋 Hostmom 都帶咗我哋去食當地好出名嘅 Louisiana 嘅美食。所以講真，我哋係真係喺呢次旅程學到好多，同埋體驗到好多。咁時間就嚟到就快4月尾啦，咁就係我 host sister 嘅生日啦。咁我同我嘅 host sister 佈置咗一個小小嘅生日 party 喺屋企入面啦。咁都好多謝佢同我相處咗呢近半年啦。咁我哋相處係一直都好開心嘅，所以我都準備咗好多份禮物送俾佢。之後喺屋企就搞咗一個小小嘅小型 party 啦。咁大家家人過生日都好開心，同埋呢次都令我反思到要珍惜時間嘅流逝啦，同埋都要珍惜身邊嘅朋友，因為唔係所有人都有呢次機會啦。所以同時喺最後呢1個月嘅喺美國生活嘅時光入面，我想同自己講好好珍惜當下嘅時間，同埋好繼續同朋友啊同屋企人一直相處。咁呢啲係日後會成為喺我人生入面好寶貴嘅回憶。咁同時我都冇忘記給予我呢個機會嘅所有人啦。我係保持住一個好感謝嘅心態去度過呢1年。
咁係啦，我會好享受買呢最尾嘅一個月啦。咁呢個就係我嘅3月同埋4月嘅生活報告，十分之多謝大家。